我哋今日去陽光小樂園，睇下有咩玩呢？我哋去咗好玩嘅牙醫診所，牙醫醫生幫柳柳雲檢查牙齒。哇！啲牙醫工作好好玩啊！跟住我哋去陽光小容家庭，有楊月同楊日同我哋玩，教我哋良好飲食習慣，保持牙齒健康。最後我哋去咗柳柳雲護齒教室，認識清潔牙齒嘅習慣同埋護齒工具。原來要切粒青豆咁細嘅蛋糕，仲要刷內側面同外側面，我啲牙齒先會發雪雪㗎。